佢哋完全冇進攻板斧，係零。你講邊個？人哋啦，起碼我哋都有啲傳波智術啦，叫做。哇3分嚟。 3分，哇！佢今日入咗幾多分啊？嗰個10啦差唔多。 10幾啊應該，有見到。哇！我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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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嚇！發圍，好惡啊！大波咪走過。難做呢球。走步。再嚟。好似唔止咯，入咗4球2分，即係8分加3分11分，係嘛？我差唔多10分咯。但係哇，成隊20分一半都係佢入咯，咩？跌啦！獨食，獨食。你可以咁講嘅。睇足球獨食。咩啊？獨食5球喎。哇！嗰場真係毒食，唔係講笑，超毒食，大聲啲啊！超毒食。邊個啊？文撚希。哇！哇！又俾佢傳到。啱啱朋友考試下，但係或者佢哋全部都係 delay 唔係好低嘅咯，令到人哋好容易 block 咯。你同佢講咯。講下啫，我唔識籃球。咦？邊個話佢打籃球？咩？V 咩白咩 ？rebound 之後攞多個2分嘅低籃。哇！食埋！哇！爭啲又俾我講中啊！就係唔好俾你講中。點解？死都唔俾你講中。喂，對面啊，空晒啦，死再啦！傳中間啊！佢單手落啊！哇！又係佢！哇！去晒！3分 ，carry 啦3分。哇！自製籃板，過型啊呢下！可惜都係做乜招啊？炒夠，我炒夠。又要獨食又要炒，邊個啊？唔知喎。唉，真係好 Q 啊！佢哋咯。點解 Q 唔喎？知我覺得好 Q 啊！邊忽 Q 喎？是但啦。你唔係睇緊籃球？哇 ！This is Q。嚇？咁樣比？咩啊？點樣比啊？最衰 foul 咗啦！睇唔到。一嘢嗌嗰度嗰度，佢應該瞓落地啊嘛，好似手籠咁。爆籃！講下笑啫，唔使爆籃。哇！好毒食啊，馬希！大聲啲。好毒食啊，馬希！都冇得傳，點解唔獨食啊？好好睇啊籃球！哇，唔好發脾氣啦！邊個？嚇？有咩麻？ highlight。屌你！ highlight。唔好 J 人啦！嚇？有咩 J 人？邊個嚟㗎？攞咪啊！我仲係 J 個球頂小朋友。好乸嘈啊！佢兩個聽唔到邊個講嘢，嗰兩個假嘅。12號咯。對面。係啊。好乸高啊，不過。冇幾啊 ，Brandon 落去收咗皮啦。就完應該。冇嘢射好靚。佢又。哦 ！Beautiful。
啊？咪係咯，又想罰球線，又送分。咦？領先緊8分喎。都話啦，嗰啲 full court press 幾有用。加油 William！K 粒車。做咩啊？佢啱啱勁大聲 V 8。點解有咩嘅喂？唔知喎，應該我哋啲人衝得太快啩，佢未試係衝咗啩。喂！邊個嚟㗎？亞生，哇！爭啲入咗型，入咗真堅型。好似學生咁。